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Chan Channel。咁今日咧就會講個 standard form 嘅，好似呢一條題目咁。嗱，其實咧貌似好簡單，其實有啲位咧都好容易7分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會講呢種題目嘅。有興趣嘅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 我 Miss Chan Channel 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Miss Yanni。今日我攞2025年嘅 past paper 作為一個 example，呢個係 paper 4嘅 question number 9。好啦，嗱，你好似呢一條數咁樣啦，佢就要將呢一條咧變咗做 standard form。咁點咧？嗱，首先啦，其實呢個 square 咧，如果括弧嘅話咧，就咁塞翻入去得噶啦。嗱，小心少少吓，10嘅4次，如果個 square 嘅話咧，佢呢度咧，你呢度係乘翻2嘅吓，千祈唔好加。加咧係幾時係加咧？譬如10嘅4次乘以10嘅 square 咧，你呢度就可以加啦。但係你呢個咧係成嚿嘢嘅 square，咁所以乘翻2，咁即係等於咧4嘅 square 啦，乘以10嘅8次。好啦，嗱，小心少少吓，嗱，通常第一個失分位就係呢一度啦，好多學生們咧呢個就變咗做加，因為分唔到加同埋乘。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嗱，你 standard form 嘅話咧，前面呢一個數你一定要係1至10以內嘅啫，1至10啊吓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計完之後咧，你呢個係16啊嘛，10嘅8次方，好啦，你呢個16，如果就咁寫16，一定會扣分噶啦，咁所以點樣咧？咁你呢度除翻10先，喺後邊將個10去翻後邊嗰度，得唔得？即係呢個除10，呢個乘多個10，咁所以咧就變咗1.6乘10嘅9次啦。今日嘅時間咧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嘅 IGCSE Math 嘅課程嘅話咧，都可以喺下面嘅 WhatsApp 電話揾我噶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